多日嘅救援行動嚟講咧，我哋總共出動咗61次啦，我哋去咗468個總人次啦，咁亦都去咗頭先我講61次嘅出勤咧，我哋去咗57個地點咧去做搜索。佢用咗我哋睇咗一個6萬平方米嘅總搜救面積啦，咁大概係9個足球場嘅面積啦，咁亦都成功救咗1個失難者啦，同埋尋獲咗2名罹難者嘅。我哋其實喺整個緬甸嘅救援行動裏邊咧，我哋經歷咗6次嘅餘震。當中咧，我哋有4次咧，其實係有同事喺個現場裏邊咧係做緊搜救工作嘅。咁我記得有一次我哋餘震嘅時間咧，直情係感覺到個地面係移動嘅，係啦，即係連個形都好似係有搖晃嘅跡象咁樣嘅。我哋都購置咗一啲位移嘅探測器啦。咁佢如果譬如有一啲餘震嘅跡象嘅時間咧，其實係會發出一個警號，提示我哋同事咧即時去做一個撤離嘅行動嘅。咁其實呢個位移嘅監測器咧，就係亦都係我哋呢一個類似嘅工具，呢一個工具嘅第一次我哋可以應用到嘅。咁佢嗰個用處係點樣咧？其實咧佢嘅用處咧係有一個紅外線射住一個不穩定嘅建築物啦。咁其實佢咧射住佢之後咧，其實咧佢可以監測到咧一啲最低咧2mm 嘅一啲移動咧，其實佢都會發出一個警號。隔離呢個咧就係生命探測器，咁就係一個用超寬頻雷達嘅一個監測。咁佢係監測到咧一啲喐動嘅信號，同埋一啲呼吸嘅一啲信號。咁佢咧監測如果喐動嘅信號咧，其實可以監測到12米啦。一啲呼吸嘅信號咧，其實就係監測到一個10米嘅距離。最後邊呢一個啦，就係一個3D 嘅模型啦。咁其實佢所謂嘅 3D 模型係點樣咧？其實咧佢咧就係配合翻我哋一個無人機咧，佢個無人機就會有一個全球嘅定位系統，佢就會喺天空嗰度咧就自動咧就圍住我哋嗰個區域咧就去影相，然後就影到好多嘅相之後咧，咁我哋就會將部機攞翻嚟之後咧，就將嗰啲數據咧就擺入去電腦嗰度咧。然後咧透過一啲 software 呢啲應用嘅程式咧，然後咧就會佢組合咗之後咧就會做到而家我哋喺電視畫面裏面咧見到呢一個咁嘅圖像啊。